好多人都唔知，當一個人得到偏財嘅時候，根本唔使大張旗鼓去慶祝嘅，更加唔好亂咁獎勵自己。好多人都會犯呢個錯㗎。有啲偏財咧係不勞而獲嘅，即係咧意外之財。有啲人咧就中意咧喺呢個時候咧去買啲嘢獎勵自己，或者請人食飯。但係其實你咁樣做咧就違背咗天道㗎啦。因為呢啲意外嘅錢咧，你根本配唔上嘅。好似打麻雀咁，一開始咧好順風順水，但係你去咗個廁所翻嚟，或者聽咗個電話就開始輸錢啦。其實道理都係一樣嘅，因為你破壞咗自己原本好順利嘅接收感，破壞咗當下嗰陣嘅氣場，可能咧就俾人改變咗運氣啦。如果你想守住偏財咧，我教大家一個方法，去買一個夾萬，好細嗰隻就得噶啦。買咗呢個夾萬翻嚟之後咧，準備一粒真金，一個戒指仔就得噶啦，細細地就得噶啦，同埋呢一塊真玉，一個吊墜仔就得啦。放入去嘅時候咧，仲要準備咧各種面值嘅錢，唔單止咧係港紙，其他國家嘅銀紙都得嘅，一齊放落去呢個夾萬入邊。之後咧，平時有現金收入嘅時候咧，就攞出少放入呢個夾萬入邊。到咗年底嗰陣，你就會發覺自己越嚟越有錢噶啦。到時候咧，適當咁攞出啲獎勵下自己，呢個方法咧就係留住偏財最好嘅方法嚟噶啦。大家不妨試下啦，福身無量。